秒幾啊，大佬！唉，好好。呢個彎唔可以偷大啲，然後唔俾你入去咩？諗緊嚇？諗緊，聽唔講結果先。呢個唔可以就咁得。得。係啊，嗱，好似咁樣，唔 break，然後入呢個彎，偷出中間少少啫，唔使去到邊邊嘅，斜斜啲入翻呢個位。跟住拉直90度嘅翻轉。係啊，如果你拉太出咧，你入呢個彎之前，你打唔直架車啊！我波箱唔得㗎啦。頭棍啦，我覺得。跟住呢度黐住呢個紅白間，直出去100位，直出去100位嗰度，跟住就開始 break， 係啊。我覺得可以咁做啊！踩少少，揸住紅白間。我而家就係試緊，我乜都唔做，油門定住，呢度可以再進雞啲嘅。呢個位咧嗱，因為有啲難度嘅，呢兩個掉頭彎呢，180度彎咧係難啲嘅。因為你扭到咁樣咯。嗱，出少少，出彎嗰度埋得滯，我覺得。然後200，即係呢度，因為你而家冇得行起升拉啦，你而家喺出面，跟住然後就啱啱喺嗰條白線度，慢慢開始向住呢個角，望住呢個角行。係啊。佢過未？係啊，今日都係。吹到波吹油。呢個彎好靚啊！啱啱我見到你，好靚啊！呢個彎，即係你比起你平時係啦，比起你平時，因為你始終你快速同慢速係好大分別嘅。比起我第一轉坐你揸好撚遠啊！你直情係彎中，即係喺條路嘅中間，你係挨住紅白間去望住紅白間。所以我一路呢個位好好。我一路試緊啲高速彎，我咩高速同埋可以條胎去上食幾多嚟啊嘛。係啊，條胎而家冇咁好啦，啱啱頭1、2轉好好多嘅。喂，你唔好話啦，你都快咗成秒幾啊，秒4啊，大佬。點啊？好啊。好啊，係啦。翻去吹波箱。呢個嗱，呢個彎有啲難度，因為咧唔應該貼住呢個彎出，咁樣貼住呢個彎心出。可以試下貼住呢個彎心出試下。我入咗 PC 咁吹一吹個波箱。好。阿 Sir 見到你快咗秒幾，調鳩嚟喎，又快咗秒幾。波箱油咧好撚煩㗎，熱過一次咧，好易熱，因為快又熱過㗎啦。因為咧你熱咗一次 overheat 咗之後就變質㗎啦嘛。係啊，個 cycle 好快速。係啊，所以我變咗嗱，而家得翻1圈，其實你睇到我波箱均1圈咯，full push 1圈咯。push 咗1圈咧。Final lap，full push。你係 warm 2圈胎，跟住 push 1圈 push 1圈係啊。 ，cool down 2圈。啊 ，final lap push 啊 ，keep 住咩啊 ？Winning position 啊！屌你老母，好邊啲戇鳩嚟？呢個邊啲啊？